好啦，咁首先就我唔知大家喺呢個 MV 度揾咗幾多彩蛋啦。我想講呢，今次呢個 MV 令我最感動嘅地方呢，我哋睇咗 MV 先嗱。首先呢，就係呢個 mon 啦，其實呢個 mon 好多彩蛋噶啦，已經勁到嘔噶啦，已經。咁啊，袁澧林啦，之後我啦，咁當時梁少直播呢，我又未一齊直播，一齊玩嘅啫。呢個咁椰絲奶香蕉啦，我中學同學嚟嘅老黎啦，咁大家都認識噶啦。白胡子老爹嗰陣時有睇 Jessica 啊嘛，即係未退團之前咧，我好中意嘅嚇。跟住 chat room 都勁噶，你睇下，Fing 二啦、Jeff 啦、Jack 啦、Jack King 啦，跟住就係 Nightbot 啦。嗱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就係其實得3個人留言嘅啫。你睇下機械人仲多撚過留言，根本就冇留言啊！得幾個咁袁澧林啦。嗱，其實呢個版面都好撚勁嘅，因為其實呢條係 YouTube 片嚟嘅。你話 find out 翻咧，佢有個 mouse 走嚟走去，已經係特技咗啦。估唔到特技呢個位咧。嗱，呢個 mouse 係嗰條片嘅 mouse，佢扮喐嘅啫，呢度係播緊片嘅，特技咗啦已經。好啦，嗱，呢個第一個啦，呢個咧，呢張被咧，你可能以為係鳩雲啦，但係其實呢一張被咧係真係9年前嗰張被嚟嘅。呢張被勁啊！呢張，因為呢張咧其實我帶翻嚟嘅一個睡袋嚟嘅，露營嘅睡袋嚟嘅。你可以睇雷姆嗰條片，嗱，嗰張被咧係同一張嚟嘅。好啦，唔好講咁多，我哋開張先。咁就係因為嗰個開箱啦，咁嗰條片最搞笑嘅地方咧，就係前面有人拍開箱啦，但係你拍片冇理由後邊有條友瞓喺度啊嘛。我諗真係，即係除咗呢條片之外，我真係冇諗過有人拍片係有後邊有條友瞓喺度咁樣。跟住咧就到微波爐啦 ，Rexonic 微波爐。呢個就係乜鳩咧 ？Rexonic 咁都係嗰一個嚟嘅，用到而家噶啦，都係勁。有冇8年前啊？8年前、9年前啦，9年前嗰個玩冒險樂園拎翻嚟嗰個微波爐，同一個嚟噶，都係接觸唔到啊！呢個都係好撚黐線，呢個小丑女嘅口罩唔係製作組準備啊！呢個都係我噶，一戴完即刻第2日病撚咗。呢個口罩單打獨鬥小丑女口罩。大家好，我係雞翼啊。咁就有睇直播好認識㗎，冇睇直播算數啦。呢頂帽咧其實都係嘅，但係就唔係嗰頂嚟嘅，唔係 exactly 拍片嗰頂，但係都係嗰個年代嘅成日戴嘅帽嚟嘅。呢個口罩古董啊，10年前嘅口罩。咁呢啲就俾你哋 fix 下你啦。咁陣間再講啊。好啦，嗱，呢個都好撚勁啊！呢個畫面啊，咁呢一度咧就係當初我哋咧未有咁多鏡頭嘅時候咧，就係直播打牌咧，就將嗰個 cam 就擺喺個頭度啊，就 VR 打牌啊。好啊，黃哥，咪又翻返去財神本色啊！送分帝啊！咁如果你有記得有張相咧，就係將呢個八爪魚咧同埋個 cam 咧就擺喺個頭度啊。咁一張相係咁樣咧，我舉中指嘅，咁都係嗰啲老觀眾先會知噶啦。VR 打牌勁夠呢一個，之後咧好似個八爪魚都真係嗰個八爪魚嚟，咁個 cam 唔係啦。咁呢度就係七小陣啦，呢個七小陣啦，渣！各位觀眾，渣！你呢個陣係。咁而家呢個 cam 位咧，就係當你哋係藏歌咁樣嘅呢個 cam 位。但係咧，你有冇留意啊？嗱，頭先後面呢個 mon 係 L 噶嘛，已經轉咗做麻雀啦。但係呢個麻雀咧係喺第2個 still 咧用緊呢一副，見唔見同一副麻雀嚟噶？
係咪好撚癲啊？呢個唔係鳩揾嘅喎，呢個係我哋第一次打牌咧，嗰個麻雀係好撚細嘅，好撚細隻，記唔記得啊？同一副嚟啊呢個，同一副麻雀，好撚勁啊呢個，勁撚到傻閪嘅，特登俾你睇嘅同一副。好啦，跟住呢邊啦，就開始而家啦。其實呢個 feel 就係、咁點解唔係我哋平時嗰支水呢？因為有贊助啫，純粹。點解唔係我買嗰支？因為我就買咗好耐貴水擺喺度俾佢哋飲噶啦。但係呢個純粹有贊助嘅，但係都揾翻支綠色嘅。好啦，咁啊影下啲相啦。其實呢度都勁啊！你喺度睇到啲相啦。咁啊呢個呢。湯力嗰個 pick 啊，嗰個直播嗰陣時咧，阿恒仔彈斷咗個 pick 之後就俾咗我哋。哇！你頭先嗰隻手好犀利。咁但係咧最癲嘅地方咧，就其實呢一個成個相咧都係假嘅，都唔係即係唔係真嘅。道具組嘅實力呢個係咁啊！唱呢個音樂擂台啦，嗱呢度就應該有人發現咗啦。其實呢個應該都識地波啦。呢度咪共自重啊，卡娜。終點一世也未到，咪共自重，你必須跟我好。上嚟音樂擂台有 feel 啊，彩蛋嚟㗎呢個都係。誒頭先有冇彩蛋啊？睇下床哥個有冇彩蛋先，有冇影到個 mon 啊？哦，影唔到添，應該中間係有個好耐之前嘅直播啊。佢咧呢個位有3個 mon 嘅，中間嗰個係舊好耐之前嘅，呢個係最新嘅，係有3個，不過影唔到。好啦，呢度啦，就鳩 upper 啦，鳩 upper。咁啊，其實係玩錯咗嘅，我哋帶咗盒鳩 upper 去啦。發覺冇身份牌嘅呢個咩啊？呢個調轉咗，呢個係啊，呢個我哋都唔知調轉咗，原來嗱係冇身份牌嘅，呢度係唔知玩緊乜鳩咁悶就勁撚戇，即係真點鳩 upper。誒嗱呢度咧就係比叔上嚟玩鳩 upper 嘅，比叔呢隻咧係林保怡一隻歌叫《男人心》入邊一句歌詞，我哋唱俾你聽。男人心一字馬，讓女人心擔驚受怕。若鮮花凋謝了，人再貴我亦無價。喂！我哋開頭鳩 upper 好撚高標數，呢個咩少林傳奇 online 鳩 upper，跟住去到佢哋宣傳鳩 upper 都播呢條片嘅。嗱，跟住去到呢度咧，含笑啦，演技啦呢度。冇啊，好撚勁，講真，影帝級數就睇緊而家直播啦。而家互相嚟講翻句我愛你咯 ，I love you。屌你真係調轉咗 JFFT 喎，調轉咗。好啦，過嚟啦咁樣。咁啊講咩嘅咧？其實含笑唔係含笑嚟，有啲人解讀得啱咗噶啦已經。含笑咧其實就係觀眾嚟噶，呢個位係。好啦，嗱呢度咧一開頭咧成段係講咩咧？就係我哋直播嗰啲直播內容啊呢啲啦。總之就係呢啲直播內容同回憶，即係發生嗰啲乜嘢事。成條嘢一開頭就係。咁咧呢個畫面咧就係其實佢睇緊呢一紮嘢嘅，即係佢呢個觀眾睇緊咧就係睇呢啲啦，係啦嗱 L 啦，即係呢啲係影片內容嚟嘅意思係。咁之後咧去到呢度係做緊乜嘢咧？呢度咧就係觀眾有得參與啊，意思係我一打上嚟心事台喎咁樣，就同床哥參與。含嘢唔係含嘢嚟，含嘢係觀眾嘅意思。有一打上嚟同床哥傾偈嘅喎，老友，跟住喂唱唔唱歌啊咁樣互動啊，觀眾又可以上嚟，係啊，觀眾代表上嚟可以唱歌喎咁樣。嗱呢度咧就係最舊嗰啲音樂擂台啦。我等緊一個人紅，
我等緊一個佢都紅紅地㗎啦而家嚇，但係就我覺得未夠咯，我覺得未夠嚇。最新嘅嗰一集係西卡上嚟嘅，咁啊登日啦，喂睇波喂，登日屌你過嚟啦！嗱，其實呢個 shot 都好撚勁，因為我哋一 shot 啊嘛，呢度唱緊 K 咧，嗱呢個位咧，我除緊衫啦已經，除衫放低支咪，之後衝緊個隔離房，好俾佢啦，一過去咧，我坐咗喺度啦已經，Hello 過嚟啦咁樣，咁啊一齊睇波啦咁樣，我多麼生日啊，小紅。耶耶係咪？耶啊耶完之後咧，好啦呢度咧其實就係即走啫，純粹係即走，轉燈即走，跟住一拉開就冇晒啲人啦咁樣。咁其實講咩咧？就唔係話咩解散屌你，好撚戇鳩呢個解讀。其實就係你熄咗直播之後就係咁樣咯，即係純粹你熄咗直播。熄咗直播就係咁樣咯，就我哋熄咗直播都係咁咯，熄咗直播收咗台就係咁樣咯，熄咗。完咗直播，嗱其實呢度都好有意境嘅，呢個角色嗰個生命好重要啦，我哋好似就係。即係呢度，佢好似存在喺我哋呢個 studio 咁啊嘛。嗱，其實佢慢慢咧，佢冇睇直播一排啦。即係佢對於我哋嗰啲記憶咧，都慢慢消失。嗱，佢每一次兜個圈咧，佢話呢啲嘢又冇咗噶，啲相啊，跟住呢度啲漫畫開始又少咗啊，呢幅畫又冇咗啊。即係你唔開台啊咁樣啊，唔撚記得你噶啦。屌你，返回現實。嗱，書櫃冇埋，一坐低呢度，我成日都覺得好好笑。好啦，sofa 都冇埋啦，跟住呢個位咧，其實就係去劇透呢個 MV 點拍嘅啫，純粹係就係我哋搭咗個景出嚟，我話呢度行出去啦，就係搭咗個景出嚟，去還原咗呢一個直播室啊。其實呢度已經劇透咗一次噶啦，不過有啲人話咩 AI 啊嘛，話 AI 啊嘛，呢個位呢度已經劇透咗一次，係兩間房嚟噶啦。玩玩字幕，嘟嘟嘟嘟，幾好玩嘅。其實呢個成個 MV。